陰煞呢個星咧，好難好具體咁去描述佢究竟係啲乜，因為喺唔同嘅宮位、唔同嘅人咧，就會有唔同嘅解釋嘅。有時可能係無名中毒啊，有時又會係蛇蟲鼠蟻之類。喺某一個極端嘅條件底下咧，佢可能係鬼怪。有啲人經常話自己見到鬼，唔理係真定係作出嚟，佢哋都可能係受到陰煞嘅影響。有啲人咧有被害妄想症，或多或少都係呢啲陰煞嘅效應嚟。如果陰煞出現喺福德宮，就好容易傾向悲觀，會真係好容易俾人屈啊！如果仲去做啲壞事咧，呢個人就會將自己扭曲喺人面前咧扮好人嘅。當然，一般嚟講呢，佢唔係最邪惡嘅星，但係佢絕對會助紂為虐，跟住呢啲衰星一齊作惡。如果呢個人行財運呢，就會利用啲法術啊去招搖撞騙嘅。喺啲特殊嘅例子啦，例如特別旺嘅太陽入命，但係同陰煞同宮嘅話呢，佢就會好惹人妒忌啊！如果係女仔，仲要落陷嘅太陰，雖然會好靚，但係會好苦命咯。